果你有料嘅，就 show 啲 call 俾個私人睇下。如果有人肯捐錢嘅，我冇所謂噶。係嗱，你話噶，我哋呢班人呢就最多錢噶啦。而家一人包張台，如果你有本事嘅，喺一鋪之內限好10萬，喺我張台度贏到100萬嘅呢，我就俾多1000萬你。如果唔得嘅呢，李師傅唔好叫賭神啊，叫賭屎神啦。咦，4副牌喎？咩啊？想縮沙啊？賭場規矩，我要 cut 牌。好，就呢度啦。10萬啦。好，我殺你！我分。再分啦。再分。16隻煙喺埋一齊，再分啦。分咁多份牌點算一門啊？一門牌分幾多份都係當一門啫。你得1份17條，其餘都3、3、4、4啊，靚仔，你死硬啊！快牌。好，我一弓搞掂你。攻！手勢。家陣玩21點唔係鬥大嘅，你輸咗。呢度16份牌，每份10萬，即係160萬，另外你捐1000。果然係名師出高徒啊！師傅稱為賭神，你呢位 Michael 巡迴世界為慈善出力嘅高徒，可以稱之為賭俠。阿叔啊，啲面淋晒啦，跟住啲湯滾瀉晒啊，得未啊？碗面都淥成個月嘅，你真係不緊啦，衰仔，餓鬼咁你真係，你先攞出嚟啊！得誒，你講咩頭啊？人頭啦。六合獎開咗啦，對先，18，切，餐餐都中得3個number。喂，衰仔，唔好食住，幫阿叔用啲第二功能捽下佢，捽到佢6個number都中晒，拍唔到。你講100次都有啦。我用特異功能贏翻嚟嘅錢係只可以做善事，不可以使噶嘛。若然使第1次就衰，第2次就仆街，第3次就冇命啊嘛。喂，頭一次我哋喺大檔贏咗錢之後，即刻俾人打就夠當黑啦。唔係點解上一次贏咗成1000萬都即刻捐做善事啫？如果我哋今次夠膽再用啲錢嘅話，就真仆街噶。阿叔係都唔出街，咁啊點仆街啊？咁你真係都唔信我咯？呢啲就係上次捐剩嘅錢尾，黃晶姐姐。咩事啊？嗱，大家同屋共主有嘢益你啦，今晚你唔使翻大富豪。你養我啊？冇錯，呢度啲錢全部俾你嘅，今晚你淨係陪我阿叔得啦。哇！你發達啦？唔係啊，發姣啫。唔好嘥時間，嗱聲啦嚇！有冇搞錯？成日抌男人底褲落嚟，屋企冇女人啊？喂，星啊！一成兩叔仔一齊衝啊！喂，去邊啊？唉，大命！係嘛？我都話撲硬噶啦，你而家信我咧？仲未？咩啊？仆街？唔係啩？哎呀！人撲你撲，你又會撲到好似個阿叉咁嘅？
每個人都有啲地方係特別脆弱嘅。阿叔就啱啱喺正個頭度，你吹得我脹咩？吹唔脹，你而家咁有型，點敢吹你脹啫？你唔食噶咯有啦，咁食麵新招嚟喎，係叫咩名堂啊？咩啊？呢招阿叔自己創嘅，你吹得我脹咩？嗱，衰仔，話時話，以我哋兩叔侄咁嘅人才，有咩理由喺算捱公仔麵啊？係，雖然你贏翻嚟啲錢唔可以攞嚟使啊，既然係咁，你不如真真正正學賭術，到時咯，贏盡天下嘅黃金美女、靚姐靚屋，97之後啲大佬走晒，阿叔實做李嘉誠。好啊好啊，我做鄭裕玲。鄭裕彤啊，唉，咁我跟邊個學好呢？賭神，冇錯啦，就係賭神。只要你做到賭神嘅徒弟，到時你就可以贏到飛，贏到開學，以後養埋阿叔過世都得啦。阿叔，我冇話過養你噃。哎呀，你有冇讀過書啊？吓，有冇聽過三叔為父，三嬸為母啊？我淨係聽過爹親娘親都不及毛主席親嘅啫。乖啊！總之你做咗賭神嘅徒弟咧，咁就一天都光晒啦。話做就做啊，點做喎？寫封信話佢聽，我好仰慕你啊，收我做徒弟啦咁啊！而家仲邊有寫信咁老土噶？梗係拍 video 噶嘛。咩話？video 咧就真係錄像，7像都冇用啦，我哋都唔知道賭神喺邊啊！咁啊係，喂星啊，你咪可以睇穿牆嘅，不如你用睇穿牆嘅功力睇下而家賭神喺邊。但係賭神唔喺隔離屋喎，可能喺好遠噶嘛，除非用天眼通啦。你邊位啊？我係阿星啊！你做咩啊？鬆弛緊眼部神經。你嚇得我啊！你真係啊！而家開始。哦，開始啊！點啊？睇到啲咩啊？嚇！我見到賭神。哎呀，賭神而家喺邊啊？佢賭緊錢。喺邊度賭緊錢啊？做咩啊？冇事。睇到咩？睇賭神。佢喺度做咩？佢喺度做咩？賭神着對花襪。做咩事啊？做咩事啊？有人開槍，子彈橫飛，跟住乜都睇唔到啦。哎呀，唔怕唔怕，你用你天眼通再睇過。哎呀，你當我神仙咩？只可以間中睇一次嘅咋。哎呀，咁點算啊？啊，唔怕，我聽人哋講賭神嘅徒弟呢幾日會嚟香港，我哋拍一餅錄影帶先，然後叫佢交俾佢師傅咁咪得咯。得唔得㗎？拍住先啦，開始啦！賭神大人師傅在上，細佬阿星在下。細佬3歲過澳門，4歲入葡京，5歲都賭到變成精，6歲就學人行老正，點知7歲咧輸到冚家拎。今年行年27都仲係一事無成，咁啊想話拜於賭神門下咧，能夠學到一技傍身。咪住，你拉咗條褲鏈有咩意思啊？我話想嚇一嚇賭神，俾個下馬威佢啫嘛。阿叔你都嚇唔到啊，收翻埋佢。哦，好啦，喂，知你吟沉沉咁唔得喎。我盡能力噶咯。盡咗能力先唔得，俾次機會添啦。冇機會啊！等阿叔示範一次你睇啊！好啦，換位啊嚟啊！嗱，過嚟揸住部機啊！哦，慢慢搖上嚟，影住我頭。俾心機學嘢啊！知道。Action！賭神師傅大人，敬啟者小弟摩羅星。咦，阿叔，你有新紀啊？哇啦，正經啲啊！小弟摩羅星，行年27，一事無成，幸好心術還算良正。願乞師傅你收我為徒，等我有一技傍身，他日行走江湖，鋤強扶弱，為社會服務，為國家捐軀，為自由愛自由，自由萬歲 Very good， ！Very good, very good. OK, OK， OK。可以寄餅帶過嚟。咩記餅大啫？而家係你拜師啊，定係我拜師啊？照我版本做一次。唔係啦，我諗年中可能有1000幾百盒呢咁嘅帶寄俾佢，人人都係咁做嘅喎。真係？我哋要與別不同，就不如搏一搏啦。
搏一搏。昨日我菲律賓工人行過街市，聽到有個賣魚佬講話，有條友仔叫做賭神，係你，我當堂嚇跳，然後得啖笑。呢個世界居然有人自稱為賭神，咁即係分明當我流啫。嗱，我叫賭聖，你賭啤都要戴隱形液晶體眼鏡啦。我睬你一嘥氣，直情睇穿牌嘅，呢就叫特異功能。呢度有隻煙屎，只要我輕輕一啜，就即刻變為一隻巢咗嘅煙屎。因為我未發功啊嘛，我發咗功就變副麻雀出嚟都得。你話我果然無厘頭啊！我夠話你瞓醒戇狗狗咯，忙咩啊？條氣唔順就發個輪嚟，大家研究下。當然你要補翻100幾10萬個，我就唔再講噶啦。咩啊？學嘢唔使錢啊？抄低個聯絡電話係香港33456778，我再重複一次係香港33456778。你唔揾我冇所謂，因為呢啲係你嘅損失。10點後鐘唔好打嚟，因為我瞓咗。發神經。一年唔見，你已經學識晒賭神嘅賭技，仲得到賭俠嘅外號，叻仔嘅。過獎。我哋今次返香港，為咗避免不必要嘅麻煩，所以行程係由上山先生安排。哦，咁就好啦，冇人知道我身份就係賭俠。遲2日我會開記者招待會，向外界介紹你同時線賭場計劃。係啦，刀仔，你間屋住得舒服嘛？誒，我就係想問下你，點解咁犀利可以買到呢間屋？呢間屋以前係叉住噶嘛，佢仲成日放狗咬我添。我嗰陣時好窮，就係住喺下邊啲丁屋裏邊。每一晚我就望住呢一間大屋，然後就同我女朋友講，終須有一日我趕晒佢哋落下邊住，然後我自己一個人住呢度。果然美夢成真添。一個人只要俾心機揾錢，冇乜嘢事係冇可能噶。呢間屋以前係個科威特人住，伊拉克打科威特之後，佢就破咗產，於是俾我買咗。喂，好啊，你過嚟啊。喂，邊個嚟噶？龍狗，龍狗邊個嚟噶？我係龍5，佢係龍9，你話佢係邊個？咁得意嘅，講嘢咁深嘅，唔明。喂，日本有咩靚級？帶我飲杯酒咧。你師傅吩咐過，啊，叫我唔准帶你去風月場所，亦唔准介紹女仔嚟食，費事你整臭賭神2個字。我試下你咋，果然係我師傅好朋友，一啲都冇破壞賭神嘅名譽嘅。我有啲事走先，有乜嘢需要同我手下講得噶啦。係，嘥咗啦。係，晒啦。喂，烏鴉唔該你。大佬啊，係啊。喂，我間屋點啊？樓下租俾人啦，樓上我自己住緊啊。哦，喂，你幫我即刻 call 我條女嚟，我而家喺山上嗰阿叉嗰間屋裏邊，快啲啦！你條女嫁咗人啦，大佬。我條女嫁咗？我識一條身材好好嘅正菜啊，佢一路都好仰慕你噶，我而家即刻 call 佢嚟啊。喂，正還正嗰個係先啦。喂，行啊！你哋唔入得嚟噶。喂，你哋邊個啊？喂，你一定係我師兄賭俠，細佬賭聖。咩事？相信你同師傅都睇過我寄俾你個名 video video。以我咁嘅人才肯拜入你哋門下，我除咗講恭喜之外，都唔知應該講啲咩好。恭喜，恭喜！嚟，有
唔知師傅幾時翻嚟啊？好鬼衰噶你啊！眼金金咁望住人哋，望到人哋心都亂埋啊！雖然我今日件衫啊靚啲，係啊冇噶。嚟嗱，做咩？永遠唔好俾對手知道你諗緊乜嘢。我諗緊咩得嘅？你諗緊乜嘢我唔知，你想知問下隻招啊！哦，我明。呢度雖然大啲，好在佈置都幾骨子，不過就唔係人人都可以揸煙屎。4條煙，各位觀眾，5條煙，厲害！好嘢，好嘢！不過你哋玩得太多啦，失陪。睇住，呢話我哋各有千秋，不相伯仲。哎呀，我諗我哋要再賭多鋪。如果我贏咗嘅話，你要即刻帶我見師傅；如果我輸咗嘅話，以後唔好再嚟煩我。想點玩？一人潛一隻鬥大。好，你係客，讓你先。啊，請。邊隻最細嘅俾你先得。開牌啦！今日你似乎冇乜運喎。係咩？你就算有運，都未必贏到我。係好難贏你唔到啊！你隻牌喺我度，咁都俾你換到隻牌，厲害！咁都俾你變到隻牌，你啲特異功能都厲害啊！不過只係旁門左道啫。哎呀，過獎過獎，賭神師傅能夠收到我兩位徒，一定會開心到極點啊！唉，見到你兩個真開心。師傅唔喺香港，失陪。喂，咩事啊？我冇，嗰兩個玩魔術嘅，係都要見師傅，死都賴喺度唔肯走喎。我哋見唔到賭神師傅誓不罷休。係啊，打死我哋都唔會走。好易啫。超！趕人走要用最直接嘅方法。咁得意嘅你，仲敢嚟？我係唔使解釋，跟入嚟。你千祈唔好咁嘈，靜靜雞上2樓，中間嗰間房有張大圓床嘅，你中意洗白滑就洗白滑先。我斟杯靚酒俾你吓。喂，哇！女人之中你都算好打喎，足夠對付你呢種色狼啦。咁又未必，睇下。咩事啊？阿哥冇嘢。吓，阿哥。我個妹龍九，香港政治部嘅高級督察。上次女王嚟都係佢做保鏢。一睇就知啦，兩個都黑口黑面嘅。唉，佢就係賭神嘅徒弟。我叫 Michael， 好聽啊！你叫龍九啊？有冇英文名㗎？靠亂，靠亂，慘
查實頭先嗰啲咧就係一場誤會嚟嘅。我唔係你想象中嗰種人嚟噶，我係高貴大方脫俗嗰一類型人嚟，係啊。大佬嗰種咯嚇，喂，大佬，聽取到啦 ，Fantastic， 講掂咗今晚唔使翻屋企瞓噶啦，正嘢嚟噶。你係邊種人嚟？仲翻嚟呢度，你唔怕今次佢哋用手榴彈啊？所以千祈唔好用。今次我哋係要爭取同佢對話。對話？咁咪即係講數？唔係，嗱，我哋陣間咧搞到佢雞犬不寧，冇覺好瞓，咁佢自動都要出嚟同我哋傾偈啦。係啦，你個笑話好笑嘅。好笑啊，大佬。喂，有冇聽過嗰個笑話咧？冇，我未講噃。我從來都唔聽笑話嘅。得意。誒，我斟杯酒俾你啊。唔好意思，對唔住啊。すみません，個杯會走嘅。我斟個杯俾你。唔係啊，可能張台斜都唔定啊。今日大家要小心啲。今日嚟嗰兩個人一定有目的，唔會就咁罷手嘅。喂，佢話邊兩個啊？我哋啊，聽到啦。佢哋兩個今日都嚇到鼻哥窿都冇用，我諗佢哋唔會再嚟，係咪？嗱，咁樣，唔好講佢哋啦，我哋食飯啦。你睇我唔到。總之你硬係就睇我唔到。我諗佢哋走咗啦。唉，咁都知道我哋喺出邊，都唔知係咪聽唔到添啊！真係。梗係啦，佢係賭神嘅徒弟，識仔都曉聽啊，梗係聽到啦。喂，點解頭先你兩個面對面，你眼望我眼，佢都完全睇你唔到咁嘅？家陣我用咗特異功能裏邊一招極高嘅境界，咩啊？催眠，係要影響咗佢哋嘅腦電波，令到佢乜都睇唔到嘅。仲有更厲害嘅就係話，一經發功啊，係可以令人產生各種嘅幻覺。係咩？喂，而家玩嚟睇下。你係隻狗乸，你係隻狗乸，你係隻狗。喂，大佬啊，嗱，你跟咗師公成年咁耐啦，你一定識得變隻三仔出嚟㗎，係咪啊？嗱，你而家教識細佬，等我揾餐食得唔得？係三。唉，又是變唔到啦！我跟咗師傅成年啦，都學咗佢90成嘅賭術噶啦。啊，原來變隻三啊，係至高境界嚟。啊，我到而家都係10次1、2次得噶咋。師傅話我唔得集中喎，所以唔可以得心應手。咁難嘅咩？係啊，切，淨係識得其他賭術已經贏到開巷啦，借多少使住先啊！度俾你，我仲窮過你啊！師傅吩咐落啊！所有贏翻嚟嘅錢95%要嚟做慈善，得5% 可以擺落袋嘅啫。哇，咁啊10蚊即係得5毫子落袋。係啊，所以咪咁窮啦。咁啲啊！哎呀，點解唔早啲掉落嚟呢？係。咩事啊？哦，冇，今朝嘅事，我覺得好唔好意思。啊，聽晚得唔得閒食飯？我聽日要同港督夫人去東南亞做親善訪問。哦，咁就啱。你更加要珍惜今晚。我已經有未婚夫噶啦，你慳啲啦。多謝。千祈唔好有魚嘅感覺。只係佢冇 taste 啫。好，等你試下幻覺嘅滋味。乜你做咩嬲㗎？唔係啊，唔係咪翻入嚟咯？你嗌嘅啫喎。快啲啦！
送俾你。我最中意就係啲花開得咁燦爛，中意就好啦。所以啫，我哋要珍惜今晚。唔好咁，洗白白先。我去洗白白下，好快就翻出嚟噶啦。好，等你。你不如上床等我啊！好。你做咩？啊？哦。你喺度做乜嘢？你知唔知你入錯房啊？啊？你知唔知你瞓錯人張床啊？你咁中意瞓人張床，我就成間俾晒你。呢個世界就嚟世界變噶啦！你唔好以為殺手就可以亂入人間房啊！唉，客家佔地主，明明係入咗龍九間房噶，唔通撞鬼？你睇我唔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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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吹我唔脹，我崩我唔長，大笨象揸支槍，你睇我唔到，你睇我唔到，你睇我唔到，睇我唔到，睇我唔到，咦？你哋好即刻走啦！俾我再見到你哋揾差人拉你啊！師兄，我哋只不過嚟拜師啫，你何苦咁對我哋咧？你講夠未啊？我要講，我係都要講。你打死我，你就算踩我眼、劈我喉嚨、剁我雞心、撞我，呢度唔打得㗎。若然你係唔應承我，我就一生一世咁跪喺度，跪到佢死為止。應承我啊！而家盤劇啊！唔使你俾我冇命㗎！唔該你啊，大佬！唔該你幫下手啊！如果冇真係好慘啊！唔該你，我救下你啊！唔該你幫我啊！我救下你，我救。走咗啦！我知，喂，真係雪櫃天光啊！鬼哦，佢忌財咁解啫。啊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有耐性。所謂精誠所至，金石為開。契爺，彩欣，上訴樞密院件事點啊？未掂啊？陳生，對唔住，我哋已經出到3個 QC，但係都駁唔回。你哋未入嚟，我都估到㗎啦。高進害我誤殺罪名成立，坐5年監，我唔會俾佢好過。賭神高進而家好似縮頭龜咁，匿埋咗喺南美嗰度嘆世界，想揾佢都好難。但係聽講佢個徒弟刀仔已經再出江，仲有個花名叫賭俠添。我哋首先就要向佢埋身。咁你想？我唔單止要賭神身敗名裂，我仲要過佢一道，用佢個名遷進東南亞所有闊門。契爺。偷下雞都得啩，好辛苦噶，唔使跪到咁足啫係嘛？要噶，及住噶嘛。佢想試下我哋嘅耐性咁解啫。喂，咁你自己跪啦，我而家去攤茶，攤完茶執啲糯米雞你食下。有唔有你？冇。小心！有燈威！
燒炮仗，唔係喎，好似槍聲嚟嘅喎。係啲假嘅。假嘅？唔係啩？門都爆晒喎！你驚咩啫？家陣道門爆咋係嘛？唔係你爆就得啦。你了解唔了解啫？做咩啊？嗱，到我爆啦！假噶啦，痛唔痛啊？痛啊！咁即係證明佢哋試緊你啦。又唔見事啊你？你啱，我哋走。有冇槍？有咩？走啊！三門。支槍，開到！哎呀！走！咪住，同佢打支麻醉針，留翻佢條命可能有用。係。跟我上落去啦，我帶你翻我以前住間屋啊！喂，喺呢度啦。你隻手點啊？喂，大佬，咁多人追殺你嘅，有冇傻口㗎？係咯，咁大鑊㗎？我點知啫？喂，冇講咁多啦，入去坐啦。你做咩啊？你嘅思緒好凌亂，你點知㗎？我揾隻手指掂你嘅頭，知你諗緊乜；掂你嘅嘴，知你食過乜；掂埋你隻手，知你摸過乜；再掂你嘅，咁都信？喂，官啊！喂，你仲走嚟我間屋做乜嘢？我已經睡咗啦，煮咗你散腳，你仲嚟做乜嘢？你喺度住？呢間我組屋嚟噶，你嘅屋。大佬，喂，大佬咩事啊？頭先有人嚟殺我哋，等我打個電話先。個電話我嘅，電話都唔俾打。樓下租咗俾人㗎啦，我喺樓上住，上去樓上打啦。我唔信，摸你唔打。喂，有冇龍五消息？
唔該晒，麻煩你哋。唔該。揾唔揾到啊？係啊，四圍揾過晒都唔見五哥，仲未上山先啱佢死埋，只有佢知我係賭神嘅弟子。死咗。係咧？點解佢哋要追殺你同龍先生嘅？你問我問邊個啊？我有個辦法揾到五哥，但唔知你信唔信？我知，係天眼當錯，係天眼通。我見到有間酒吧，有架車嚟。係啊，五哥喺架車上邊，有兩個人用布袋笠住佢，抬入嗰間酒吧。好一個五哥，雖然係暈咗，依然保持住風度翩翩。哎呀，邊個打我？我啊，間酒吧叫咩名？係夢羅。喺呢度。喂，呢度啊，入去啊！誒，入去。阿師兄咪住。咩啊？你個樣黃晒喎，你知嘛？唔係啊，唔係話呢啲黃啊，係話你而家容易俾人認得，入到去陣打草驚蛇。係啊。不如等我哋兩個入去先，一有啲咩事上嚟就大聲嗌你。好。喂，你喺度等啊。收到。要咩啊？你有咩啊？我哋乜都有嘅。五加皮雙蒸24味涼茶維他奶溝埋，再打隻龜蛋落去攪勻，再加多2滴麥汁，有冇啊？有。全場一人一杯，我請。哦，係啊，我自己要杯橙汁得。哦，OK。點啊？你冇事啊嘛？耳夢？耳夢？你去咗邊啊？你知唔知我揾得你幾辛苦啫？我唔係耳夢，你認錯人啦。你咪講笑啦！你唔係耳夢，仲會係邊個得㗎？我叫做夢羅，呢一間吧係我開嘅。你真係唔係耳夢？喂，你真係唔係耳夢？我以為啲後生仔冇經驗，先至會用啲咁舊嘅橋嚟識女仔啫。估唔到你咁成熟嘅男人，都會用啲咁舊嘅橋嚟識女仔啊！唔係，我唔係咁。你成熟？我成熟。坐啊坐啊！對唔住啊，小姐，我可唔可以睇下你架底？我一向咧都覺得啲男人要有鬚，又有肚腩，超過40歲先至有男人味嘅。唔似啲花僆仔着埋啲 T 恤5顏6色，仲戴埋隻卡通錶，一啲男人味都冇。咁啊係，咁啊係。誒，你中意飲乜嘢啊？我請你啊！我要。我咧就要一杯。你幫我叫2杯 tequila，唔該。去啦。哦。先生，要啲咩？你兩杯咩啦？好啦。絕世大人魔。音樂會我都前來嘅。啊，啱唔啱啊？夢羅小姐話有啲唔舒服，夢羅小姐話唔舒服，我送佢翻去先，你留喺度啊。做咩啊你啊？叫我長腳？人都話唔係耳夢，係夢羅咯。有個夢字都唔應叫啊，係嘛？哦，鑊鑊夢都係你，阿叔佢淨係餐餐得個夢為啊！阿叔今年硬兜兜4兜啦，你當敬下老，等我發翻個靚夢得唔得啊？行開啦！我哋行啦，小心下。喂，上車，拜拜。
逝去感情如何留得住？半點痴情遺留殊不易，更多凄凄慘慘的遭遇，我不知道。冚家產，你叫我啊？係啊，早晨。你做乜嘢啊？琴晚又唔瞓，而家一大朝早就嘈喧巴閉，你做咩事啫？究竟咩事？我唔想講嘅，但係我而家係冇計，我冇法子，係冇辦法唔話你聽。琴晚我三叔撬我長腳，佢撬我條女，佢先天性鹹濕，佢無良，佢迷人。你講緊啲咩啊？你呃我喎！你話去揾五哥嘅消息，然後同人爭風合作收場，以後唔好再同我講嘢，話俾你聽。你聽我講嚟，聽我講。嗱，你聽我解釋咧，呢鋪對我嚟講好緊要啊嘛！呢鋪我初戀嚟噶，我成世仔連女仔面珠燈都未錫過，正所謂。你唔好再同我講咁多嘢啦！我諗你半個鐘頭唔講嘢會死噶。你錯啦，我唔會死噶。如果你半個鐘頭唔講嘢，我就乜都得。好啊，你話噶，我就同你賭鋪，我半個鐘頭唔講嘢，你即刻帶我見師傅。好，好，誒，哎呀，原來呢兩級爛咗嘅，唔怪得唔踩落去啦，你陰我唔到嘅。攰唔攰啊？要幫手出聲啊！做咩？唔使啊？唔講咪由得佢咯。借咩啊？愛一人，喂，星啊，星，衰仔去邊啊？阿星啊，大哥做咩啊？咁早就幫狗啊？星，星啊，喂，刀仔，見唔見阿星啊？睇住佢，喂，冇事嘛？你講粗口？喂，冇得罪你，做咩講粗口喎？你要講啊！尋晚去咗邊嚟？喺望羅嘅，喺夢攞幾做乜嘢？食蛋撻。哦，係食蛋撻咋係嘛？仲有仲有乜嘢？嚇！有奶茶，係咁咋係嘛？係咁啫嘛。發神經嘅，人哋都話係夢羅，唔係耳夢咯。都話有個夢字都唔得啦。咩唔得啊？兩叔仔都冇情講啊，仲諗住翻嚟同你商量，希望你改一半特異功能俾我添。嗰半俾你食蛋撻食夢啦你啊！特異功能有3大禁忌：第一，不得用嚟揾錢作樂；第二，不得奸淫婦女；咁男人呢？男人得。我唔會。第三，未散功之前不得講粗口，禁忌一犯，功力盡失。
由於你嘅功力係由我傳授俾你，所以如果你破戒嘅話，就連我都會喪失功力。你放心啦，我一威完翻嚟還翻晒啲功力俾你噶嘛。走啦，住去咩？由於你啱啱有咗特異功能，所以一定要做一個試驗先。雖然特異功能唔係人人都可以有，但係你記住，就算你有啊，個樣都千祈唔好囂。我冇啊，你把聲好囂啊！冇。你快啲嚟啊！嚟！好啦，預備啊！點啊？喂，點解唔得嘅？仲話唔得都專碎到九彩啦！但我爆晒光喎。應該嘅喎，咁樣摸落去就係頭都爆噶啦，係嘛？咁係，又話做個試驗嘅。係啊，我想試一試啲磚嘅硬度，就揾你個頭幫手晾住下啫嘛。基本上呢個試驗同你個頭完全無關㗎。哦，可以去溝女啦。好彩同我頭無關，唔係打落我頭就凄涼咯。我啦，點會打你個頭嘅？嗨，大哥係你啊，入嚟坐啊！好啊好啊好啊好。好食啦，食啦。誒，點解咁多人喺你屋企食蛋撻嘅？哦，佢哋係我酒吧啲熟客嚟嘅，成日上嚟追我，煩死人。佢哋啊，個個恃住自己有錢，趕佢哋都唔走啊！我幫你趕佢哋走。唔得，趕佢哋走，我咪冇晒啲生意。咁啊係。係呢，尋日呢，你話俾我聽你有特異功能嘅。係啊。咁不如同佢哋賭錢，贏晒佢哋啲錢，等佢哋冇咁得戚啊嘛。咁啊，贏翻嚟嘅錢唔可以使喎。誒，我唔使咪得咯。好啊。星仔，星仔過嚟啊！做咩？係啊。賭神傳人創立賭神號慈善賭船，明日就開記者招待會，一定係嗰次冒用你嗰個。但佢點解要咁做？我諗佢哋想利用我同師傅嘅名去呃班有錢人，以為真係慈善，到時用少少千術就可以呃晒佢啲錢。咁都得？唔怕，趁佢開記者招待會，我哋上去一嘢踢爆佢哋。唔得噶，我哋咁嘅身世上到船，冇人信我係賭俠，你係賭聖。如果到時真係賭起上嚟嘅，我哋需要本錢，我哋要揾啲錢。去邊度揾錢呢？我有個朋友開大檔，不過需要你幫手。嗱嚇，你留低喺呢度，聽到我嗌咧，即刻去報警。得啦，大哥，唔係 Michael 哥。九哥，好仔，咁耐唔蒲頭，周佬啊？唔係，我翻大陸做生意啊。等你快，麻我哋死殘！嗰個我表弟啊，大企業家好搭水啦。我哋以一添作五，作咗佢筆錢。喂，上次係表哥，今次係表弟，上次爭啲輸咗俾你個戇居表哥啊！唔係，你睇下佢樣，仲戇居過我表哥啊！兄弟，你貴姓啊？我媽姓黃，我問你啊，表哥 Michael，我問你我啊！ Michael Jackson。喂，你老表真係九唔搭八啊！係啊係啊，係啊，喂，都百家樂定都排夠先啊！睇睇先啦。百家樂鋪張氈嘅，張台拍凍啦。使乜話俾你聽啊？唔得咩？上到咩先？我想賭 pat。靚仔到啊！哇！你會唔會同一個老母生嘅咧？都似啦。嗱，每人啊50萬籌碼，我派牌。酷咩？同花順。多謝4條。多謝晒多謝啊！成座喺度，多謝晒。哇，叻喎，贏咁多錢，我有冇份㗎？有，攞去洗。大哥，咩事啊？你做咩啊？晒你啦！我發個誓，唔俾人喺我面前講晒冷。
喂，你捉完未啊？追來追去都唔會變第二隻噶啦。係咪佢？咪住，睇睇先啊！你好大汗，我知，幫我抹咗佢，唔該。大佬叫啊！報警！咩事啊？冇嘢啊！我突然間唔掂，你係賭神徒弟，嗱聲變咗衫出嚟。我呢一招唔係成日都得噶，不過我有一招就更加厲害。甩清楚啲啊！甩先啊！哦，好，我跟。跟咩跟？你夠好大咩？你好嘢，咁我唔去啦。係咯，大家投降輸一半，制唔制啊？嚇，一半係咩啊？未睇牌要個輸一半，有冇搞錯啊？嗱，你而家冇理由，邊有投降輸一半㗎？我喺上面玩都冇呢條規矩嘅。上邊係咁你黐線嘅，上邊還上邊，呢度香港啊嘛，香港嘅規矩咧，投降輸一半噶嘛，係嘛？係呢半你嘅，係呢半我嘅，少少俾翻少少你，食飯啦！哇！好，下鋪，我有緊要事啊，我陪你啊！喂，上去！喂，喂，你想過來車啊？玩得好！係啊，玩得鋪。咁玩埋呢鋪㗎咋？今日運氣真係好啊！點睇？你揸注意啊！識咗，我唔阻人時間啦，晒冷。我跟，好啊，我跟。我跟啦。好嘢，厲害！英雄本色，好膽量啊！啱啦，派埋佢啦喎！喂，成甩咩啊？好好啲甩，咁麻煩嘅你。用翻頭先嘅招啦。啊，都係甩清楚啲先咋。係咯。有冇有條例啊？投降輸一半咁怪都有嘅。係咯，係嘛？係啊，呢度興㗎，呢度興投降輸一半㗎，係我投降嚇，輸一半咋？好啦，有投降，我就偏偏唔投降，邊有鋪鋪都咁巧㗎？10零萬啫嘛，阿叔玩得起，開牌啊！冇事事叔叔。阿叔，咩啊？你咁靚仔，都無謂累大家，輸一半咪好咯。我中意啊，吹啊！靚仔，你傻㗎而家？係啊，我咪叫傻彪咯，兄弟，開牌睇啊！差人啦！冚唪唥咪喐！咩事啊，Sir？我懷疑你喺度醉賭，醉賭打麻雀啫嘛，幾廿人打副麻雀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阿 Sir，我發冷，好凍啊！阿 Sir 啊，個牌唔夠喎。有冇錢啊冇啊。 ？Next time you play mahjong very quietly. Let's go.
你睇，阿叔啊3條積，你隻底牌又唔見咗，而家我當你得一屁煙咋？咦？睇下咩嚟㗎？煙屎。 3條煙啊！咦？你做咩啊？我感覺到我特異功能突然間全部冇晒，點解會咁㗎？梗係嗰個三叔破咗戒，而家連累埋我啦！死啦！聽日仲要去記者招待會，萬一倒起上嚟，我幫你唔到添㗎。唔緊要嘅，我得㗎啦，行啦。點解你忽然間咁暈嘅？冇因為我啲特異功能咧有啊。因為佢已經冇晒特異功能。喂，你想點啊？我早已經喺大陸請咗個特異功能高手嚟對付賭聖。佢話俾我知，只要你哋犯戒用贏翻嚟嘅錢，特異功能就會自動消失。我係特登裝你哋兩叔侄嘅。要仆街啊！哎呀！侯彩欣，你唔好再搞出人命啊！我咁錫你，唔會害你嘅。合拍，執俾佢走。你要我幫你做嘅嘢，我已經全部幫你做晒，俾翻張欠單我。咁容易？你利搭你爭我成200萬，你唔好以為個樣似嗰個耳夢就值200萬先得啊！咁你即係唔講口齒啫？講，不過想收翻多少利息啫。幫我交水沖涼。你即係同我拉。你唔好扮嘢，我想要嘅女人從來都冇話得唔到。對而服從我個女人，我冇興趣。你食屎啦！頭先嗰兩嘢，當和咗你幫我做嘅嘢，嗰200萬1個星期內還，除非你上賭神號陪翻我3日。你諗諗吓？好多謝各位新聞界朋友嘅來臨。家私賭神高進吩咐在下設立賭神號，目的係為咗救助世界嘅貧窮，但係為咗唔抵觸香港嘅法律起見，我哋將會喺啟航之後駛入公海，等我哋誠意邀請翻嚟嘅幾百位嘉賓，愉快咁度過1日嘅旅程，先翻抵本港。至於本輪所有嘅收益，將會撥捐作慈善用途。而家我首先為賭神像揭幕。你哋眼前嗰個並唔係賭俠，我先至係真正嘅賭俠。先生，你一再搗亂，我嘅容忍係有限度噶嘛。你話你係賭神嘅傳人，好？你知唔知賭神喺邊度？你可唔可以同佢聯絡？賭神而家正在環遊世界途中，呢幾日都揾佢唔到。你講大話，賭神一直都喺巴西。可以當住咁多人面前，直接同賭神聯絡，到時就知道邊個真邊個假。好，真金不怕紅爐火，即刻喺賭神像面前安排一個長途電話。咁順攤因住佢出蠱惑。不過如果要分真假，最好係賭一場。如果係真嘅賭俠，當然會贏。你夠唔夠膽啊？
飲杯咩啊？無謂嘥時間，我哋開始。開始電腦分析程序。係。電腦分析33%五，34%七，15% king，18% jack，數據唔夠，暫時分析唔到係咩牌。10萬啦。好，我跟。同佢哋打支麻醉針。電腦分析65%係七，3% 係 jack， 唔係七就係 jack。呢條蛇咁惡，我話1蚊啦。既然你話我條蛇咁惡，我 show 你輕。咁有把握？驚我啊？呢鋪牌計牌計出錢，你都係條蛇。咁我呢兩 pair 冇得同你去嘅。不過我份人中意拗頸，我跟。開嚟見我 two pair。做乜唔開牌？想偷我雞？佢好似睇通晒呢啲牌。我知，因為我係賭神嘅真正傳人，而你兩個只不過係騙子。你仲喺度亂講？冇可能，佢冇可能估到。呢度一定有好精明嘅監察者。電話準備好未？我知你唔死心嘅，我睇你點打呢個電話。喂？喂？係咪刀姐啊？喂？喂？點啊？個電話通咗未？冇人聽。冇人聽？我尋日打電話俾我契哥告白丈夫，又係冇人聽喎。而家事實證明咗啦，賭你又輸俾我，打電話你又打唔通，你兩個先係卑鄙無恥嘅騙徒，即刻同我甩。不過當然，聽日正式啟航，你兩個隨時都可以上嚟賭幾手嘅。我份人好大方，好易話為嘅啫。咁大要不如入返嚟啦，唔使啦。你
啲雨淋下都幾好啊，等我可以清醒啲，諗清楚點解今日仲會停。都唔關你事嘅，你只不過係輸咗俾啲電子儀器啫。你諗住點？有乜點？錢又輸晒，師傅又一直都揾唔到，人哋聽日就贏一大筆錢走，我就眼白白睇住佢將賭神個名搞臭晒。有賭未為輸，我哋聽日再上去殺多佢一鋪。我哋未需求，聽日仲要上去一次，俾佢玩多一次你先安樂。而家全世界都認為佢係賭俠，佢先至係賭神嘅弟子啊，唔係我啊！你明唔明啫？賭俠賭俠只不過個名嚟啫嘛，我就叫賭聖啦，又如何啫？咪一樣咁踎喺度。你陳刀仔係咪唔叫賭俠就唔識賭錢得㗎？我識賭，但係人哋成個賭場都係機關嚟，你有特異功能啊！你可以幫我啊，但係你而家冇晒啊嘛。佢哋係厲害，但係我哋一樣有計諗嘅啫。我死唔信人腦會輸俾電腦。係可以贏到電腦，我哋仲有計諗添。但係我哋而家冇本錢啊，你有冇啊？我有啊，幾多啊？1個2毫半。咁好啊！我而家大事不成，3叔就落喺佢哋手上，我真係唔知應該點做好。我就唔知點做啦，5個落喺佢哋手咯，我又唔可以翻去巴西揾師傅，你而家教我應該點做啊？教下我啊！你兩個係咪男人嚟㗎？你講咩啊？依家我哋啲貨位特人國家都冇咗，我哋都未驚過，你睇你似乜？聽日我就要翻貨位特，同撒旦冇搏命，早就話你做契弟，冇膽，中國人係冇用嘅。冇錯，佢講得啱。有啲嘢一個人一定要做嘅。係，橫掂我哋而家衰到貼地啦，怕佢有牙。好，一要同佢練過，一要刀仔鋸大樹。師兄，出發啦！對唔住。乜嚟？師兄啊！刀仔，佢頭先打暈咗我，而家唔見咗。有封信，可能係佢留俾你。星仔，我諗通咗啦，我決定用翻我陳刀仔嘅身份上船同侯賽恩再決一死戰。你已經冇晒特異功能，千祈唔好追嚟，因為佢哋實在太危險。好高興認識你呢個朋友，如果有命翻嚟嘅，我再同你飲翻杯，保重。刀仔講啲咩？佢自己一個人上咗賭船，你點會嚟呢度嘅？我喺新加坡收到國際刑警嘅消息，佢係差唔多1級嘅老千都嚟晒呢度。我知道佢哋會對付賭俠。翻到嚟，阿哥同刀仔都失咗蹤，我揾咗2日先揾到你。我阿哥呢？你阿哥同我三叔都俾佢哋捉咗上船。咁我哋即刻去。劉生，唔夠2個鐘頭，差唔多贏咗2億啦。開局2個鐘，已經差唔多殺咗2億，睇嚟今日有機會殺夠4億。先生，呢度衣冠不整，恕不招待啦。
點樣先算齊整啊？起碼打條呔啊！我有。陳刀仔先生，歡迎。喂，尋日輸到貼地，今日仲嚟捧場，好難得喎。冇，上嚟賭多盤啫。得，一陣慈善啤王大賽，我會親自落場。不過賭本起碼300萬美金，成2000幾萬噶喎嚇。係咯。如果你有咁嘅賭本嘅，我無任歡迎啊。我冇啊。咁我愛莫能助啦。你得嘅。嗱咁啦，借住10蚊籌碼嚟。10蚊？嗯。 10蚊想贏2500幾萬？咁你借唔借啊？借，助人為快樂之本。我借夠20。唔好意思，我條腰有事，踎唔得低。多謝。使唔使叫大軍？唔好，等佢玩陣先。唔該晒。大。買定離手，開啊！好嘢喎，一賠150都可以買中。好運啫，好嘢我嘅。綠色唔係好理我，俾你。啊，都係玩過第二樣。咁多人買閒嘅，好買裝拗下頸先。咁都有牌睇喎。好，買多1400蚊和至得。等下先。電腦分析55%係2 38% 係 Queen 7% 係9。睇牌，你睇。冚家真係犀利 ，Natural Nine， 不過唔緊要，我都係。裝牌到9點，我啊，人旺啊冇幾可嘅，幾大都諗多鋪啊，幫我擺落和度啊，唔該。厲害厲害。電腦分析78% Ace 20% 係4 2% 係10。佢一係9，一係2，一係8，開個6俾佢，等佢贏裝100蚊。係，開個6點俾佢。玩6點。唔好意思，2隻8，我都係6點。豈有此理！我有個習慣，我睇牌嘅時候至中意擺支牙籤喺啲啤牌度，然後就甩嗰隻有嗰隻。旁邊啲人睇到以為係煙屎添啊！哇！唔玩咯，都成10幾萬啦，出邊嗰100蚊裝算係你嘅 ，OK？奸仔！你個刀仔喺邊度咧？唔使問，梗喺賭場啦。咁我即刻揾佢。
而家無論佢輸或者贏，我同你都幫佢唔到噶啦。最緊要就係揾翻你大哥同埋我三叔先。咁我哋分頭去揾啦。淨係呢度有人守住，一定係揾住三叔同五哥。喂！星仔，夢羅，你真係夢羅定係耳夢啊？我係夢羅啊，因為侯賽因知道你好迷戀耳夢，所以叫我假扮耳夢，引你同三叔用特別嘅方法，令你特異功能都冇埋。原來係你。對唔住啊，係侯賽因逼我嘅啫。咁佢哋捉咗我三叔之後，有冇將佢吊起嚟打？挑斷佢啲手腳筋，再掹晒佢啲手指甲出嚟，揾鹽揦佢個傷口，再同佢用強水洗面呢？咁就冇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冇！佢哋對我功力都冇晒，咁你哋捉咗佢打都唔打下，咁你點做嘢噶？你哋啊？佢係好人嚟噶，最衰係嗰個侯賽因啫嘛。佢係賭魔陳金城個契仔，今次嚟係要對付你同賭俠，替佢契爺報仇啊！點解你要幫佢哋呢？我爭佢錢。唉，你爭人錢可以同我講啊！我爭佢200幾萬啊！哦，咁我可以同刀仔講啊！之後佢仲想，佢想點啊？吓？我唔好意思講。咩話？我即刻出去挑斷晒佢啲手腳筋，然之後我會用蜜糖淋喺個傷口上邊，我再會倒紮螞蟻喺上面亂咁拉咬個傷口。佢喺上邊請咗個特異功能嘅1級高手，叫做大軍嘅嚟對付你啊！最衰我而家啲功力冇晒，如果唔係我唔會驚佢。咁點先可以恢復啊？我以前曾經試過一次失而復得，就係當我見到耳夢嘅時候。見到佢就得噶啦？唔係。咁點啊？仲要咁點啊？係要咩啫？我都係唔好意思講。係咪咁啊？嗯哼，咁你感覺點啊？頂得住。出邊係都要我打他。唔該，俾幾把煙仔。滄海一聲笑，滔滔兩岸潮。浮沉隨浪，自己今宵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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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變態㗎，黐線㗎，本面純勾人，你錯！邊個？
正叫用特異功能令我產生幻覺，功力仲可能喺我之上。不過唔使驚，我已經恢復翻晒功力。點解？就係愛情嘅力量。壞咗佢啦！唔好住，我想聞多陣陣唇膏味。1、2、3、6點時，你知我知，個大眼佬都知，但係都係冇用。台底嗰度有個掣，個大學一踩個掣，啲色就會轉。全部買晒死。而家啲色碎晒，即係一點都冇，一點都冇咧就即係細。我贏唔該。喂，做咩啫？我哋贏咗啦。唔好理我，咩事啊？冇事。俾我睇下啦，乖乖地俾我睇下，你。我諗到個鼻痛唔痛啊？好痛啊！乖地收聲啦。哦，咁咪好孩子咯。各位，呢鋪啲色有啲問題，我宣佈呢鋪冇效，攞翻啲錢再玩過。啊！仲有5分鐘，慈善披王大賽就開始。我睇你嗰300幾萬都變唔到2500萬啩？啊？咩啊？大銀佬高高發功搞亂檔都唔係辦法。我哋不如咦，呢鋪好路噃，我買100萬，下鋪買100萬，呢鋪唔買住。咁頻能啦，頂得住冇？謝謝唔該，滾水。咁頻能啦，係咯。冇時間，幫我買晒佢。唔該，煙仔唔受嘅喎，打煙賠煙啫喎，唔得噶。唔得嘅咩？我對唔住咯。1300，幫我淋到後裝。
晚7點。始終都冇丟到師傅嘅價。莊8點，莊贏。喂，你扮女人個樣好淫啊！後生，唔好意思，我已經贏夠2500萬，我諗我可以參加慈善啤王大賽。任何人有300萬美金都可以參加。睇下上面。哇！咁大個意思啊！厲害厲害！嚟，喂，咩事啊？唔好入去啊！做咩唔好入去啊？驚我踢爆佢啊？嚇！行啊！入到去啦，你翻出去啦，翻出去。你係我啲朋友，咁你係邊個？我係你老細啲朋友，你識我老細咩？你老細係我啲朋友，清楚？你清楚我老細我清楚嘛？唔好踢爆佢住，我哋要喺賭台上面堂堂正正咁贏侯賽因一幕。龍九咧？佢啱啱救咗大哥翻嚟，而家去救緊龍五。好。想睇啊！中！你話事啊300萬啊！第一鋪你係 show hand，我諗你冇一隻大得過我一隻啩。第一鋪冇理由俾你拋窒嘅，我跟。我陪下你哋癲啊！好啊，我哋嘥啤200萬，我大你500萬。好彩，啲落你度我咪冇得到，拍埋俾佢。開嚟見我3條狗。對唔住，係花。揸住煙屎傾，你都 show hand？我諗你冇聽過煙屎傾撳住拎頂啦。我是但撞一 pair 都大過你，又可以撞蛇花。如果咁樣都唔 show hand嘅，咁就不如唔到啦。兩個人賭單調啲，大軍係攞kiếm錢等我腳賭。睇怕我哋兩師兄弟都要一齊落場。喂，睇你咯，我想做啦啦隊喎。唔得，
而家我哋唯一嘅障礙咧就係嗰個單眼佬。如果個單眼佬冇咗特異功能，而你有嘅話咧，我哋係贏緊啊！咁係。有冇辦法？呢度係咁。好。哇！一坐低有得話事，就攞300蚊玩下。300萬，跟有膽食。點啊？冇問題。我俾你話700萬晒你啦，跟你嘅晒啦。跟啊，跟。我諗佢哋兩個冇晒錢，我呢度有2000萬，我諗你都係差唔多啫。不如咁，我哋又嘥 bet 呢一盤。好，就同你賭呢鋪2000萬，得就開牌。3條5係點贏我啊？哇！你暗戀我都唔好喺咁多人面前揚出嚟啊！呢鋪牌咁即係算點至得㗎？呢個仆好，我睇你點贏我。花夠唔夠打俘虜㗎？花你都打到我俘虜，咁你老豆都變鬼佬啦！如果花加條蛇又夠打冇啊！哎呀！哇，同花順喎！我老豆何止會變鬼佬啊，直情可以變做你老母啊！所以生到你隻眼咁老豆。點解會咁㗎？我明明捉咗你嘅底牌㗎，咪我一早就知道你可以變走我嘅底牌，所以我一早將隻底牌換咗俾星仔。你變嗰隻只係星仔嘅底牌傾啫。呢兩個仆街冚家鏟！哦，未散工就講粗口，今次輪到你冇特異功能嘅啩嚇！烏雀狗，大軍，你邊啊？我都冇晒特異功能啦，仲留喺度獻世咩？各位，麻煩大家退一退席，我有啲私人嘅事要解決。你簡直係卑鄙下流、冇深度兼無厘頭，教壞晒啲後生仔，敗壞社會嘅風氣。好在阿叔幾廿歲，唔驚你。蔡恩，
睇嚟你仲冇封到你契爺喎。係啊，不過我比我契爺聰明，佢做乜賭神計，未出江海係殺人，係咪江海？已經係公海啦。咁我而家攞正牌殺人，要佢。壞國嚟啊！執翻啲槍去！九妹，我掩護你，你去救刀仔。有男先。冇打啦！喂，大佬，唔好掹啊，唔好掹啊！喂，你唔攰㗎？攰啊，冇辦法啦。黐線！咪以為我真係冇辦法啦！打我啊！咪走！你而家想點啊？黐住有槍啊！殺咗我要坐監㗎！係你教我㗎。喺公海殺人，香港政府都冇權拉我，淨係呢隻船嘅註冊國家先可以拉我。獨合，大人有大量，放過我！放過我！你而家驚啦咩？話俾大家聽，邊個係賭俠？各位，我係陷害呢位賭俠嘅衰人，我賤格，我係冒充嘅，佢先至係賭神嘅傳人賭俠，係我特登出錢嚟黐你哋嘅，同佢一啲關係都冇。咁夢羅爭你嗰條數又點計啊？唔使還，唔使還，我哋係啲借錢唔還嘅人咩？咁你想還都冇所謂。我幫你還，攞住。吓，1個2毫半，咁你而家唔使殺我啦。呢支槍6粒子彈都用晒，我想殺你都殺你唔到啦。刀仔，你冇事啊嘛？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龍九，船一拍埋岸，即刻幫我報警，拉咗侯彩欣佢啦。小心啊！佢雞仔咁滑，喐佢！收手！你唔好誤會喎，係警方驚住侯彩欣啲同黨咪俾啲差人捉晒，所以叫我嚟貼身保護佢嘅啫噃。遲一陣俾我威下得唔得啊？都要踢喎！喂，咪行住！喂，有世界同你針啊！嚟一個呢邊，係嘛？係啊。
喂，如何？嗱，你用特異功能贏翻嚟嘅錢咧就唔使得噶。係啊，咁我贏翻嚟嘅錢咧又要攞去濟貧嘅喎。啱。咁以後你用特異功能贏翻嚟嘅錢咧就輸晒俾我咪得咯。哦，我明白啦。我輸晒俾你，咁你好多錢啦，我啊夠晒貧啦。你再用你嘅錢嚟濟我。啱啦，咁以後你嘅錢就即係我嘅錢，我嘅錢就即係你嘅錢，咁以後就發達。邊個話啦？多謝。嚇！